個人一嚿㗎啦。講呢個煲仔飯爭啲唔記得咗呢個果汁豬扒先，試件啦，我夾件細細地嘅。嗱，點解我哋會行呢度咧？話說係咁嘅，因為我直播嘅時候咧，我未必會涉獵到呢度啦，因為到時係夜晚黑嚟嘅，我都係會行翻到過去西華路嗰邊嘅。咁啊，hello 各位觀眾，大家早上好啊！上一集就同大家預告過，我同個老婆會過嚟西華路呢度食晚飯嘅。咁啊，依家咧呢個鐘數係差唔多6點半啦，唔知會唔會滿座咧？我哋去睇咗先啦。不過其實唔怕㗎，西華路咧點會冇嘢食啊？係嘛？我哋過到再講，過到去我哋先開估今晚食。終於嚟到食飯呢度啦！今晚咧我哋係食呢個黃鱔煲仔金信美食台山黃鱔飯招牌啫煲，哇！你睇幾吸引係嘛？傳統手作黃鱔飯，匠心之作30年，中煲58蚊。咁除咗煲仔飯咧，當然仲有其他菜式。主要都係以啫為主嘅，譬如啫牛蛙即係田雞啦嚇，啫黃鱔碌，呢個名起得好，黃鱔碌，又或者啫清遠雞啦，啫大魚頭啦，呢個唔啫啦，孜然牛肉、豬手都係有嘅。佢哋啲啫菜都幾多喎，我唔逐一讀啦嚇，讀完有排啊。啫清遠雞啊，到啫竹腸之後，圍繞價格最貴58啦，最平係48嘅。咁另外蔬菜方面咧，仲有呢個蝦醬啫通菜框，呢個應該讀框字吧呢個應該都幾好食噶。咁至於其他咧，因為主要都係肉類較多，考慮到淨係叫個煲仔飯，我諗我哋兩個都唔知食唔食得晒啦。咁我哋咧就想食個果汁豬扒嘅，酸酸味味啊嘛，係嘛？而家天氣熱咧，尤其我哋坐喺街邊食啊今日，咁所以咧就試下，如果冇就有啊嘛，咁果汁豬扒啦，係啦，好就兩道夠啦，因為兩個人，同埋中煲黃鱔煲仔飯，我阿婆講得到，嗱你試下呢個啦，呢個啱先專程去買啊，上次我哋買過塹口市場花生酥，啱先咧買花生酥嗰陣，我真係唔敢影，原先我想影嘅，排喺我前邊同排喺我後邊嗰兩個咧準備打交，前邊嗰個話咧我要7斤。後邊嗰個咧試下老細，好食啊，係最好食嘅花生酥廣州。後邊嗰個咧我要8斤，我入喺中間淨係要咗10蚊。呢個牛奶酥啊，你試過未啊？好食，真係好食，即係唔夠花生酥好食嘅，搞到我而家又想食一粒啦。就係呢個啦。唔知上集有冇睇影片嘅觀眾咧？如果冇咧，而家點擊屏幕右上角啊就係買呢個啦。呢度2個人一嚿㗎啦。嗰啲我哋嘅煲仔飯送咗上嚟啦。佢啲黃鱔一條條啊！一定咧唔可以俾佢喺下邊煎住啲飯嘅。如果唔係咧，嗰啲飯焦咧硬到你食唔到㗎啦。你想食飯焦啊？而且咧仲會係浪費咗啲米，係嘛？咁然之後咧，黃鱔咧就應該係手拆㗎啦，呢種幼嘅係嘛，拆晒骨嘅。第2道菜果汁豬扒亦送上來了，似上次嗰種啦，呢種比較傳統嘅做法啦，就真係扒啦，係嘛？就唔係揼碎啲肉餅嗰種啦，係咪？不煩啦。咁啊，鑑於今日張台仔咧係比較細嘅，我而家咧係手持個 camera 嚟影嘅。嗱，首先咧睇上去咧，豉油就比較多味道又唔知會唔會太濃，但係咧香咧就真係好香啦，係聞到嗰種飯嘅焦香味嘅。同埋咧，仲有一個地方暫時我未見到可能佢哋喺醃嘅時候已經處理咗，我發現唔到裏邊有薑絲只有一啲蔥同埋芫茜嘅啫。我想嚟呢個餐廳叫咩名我都唔知啊！真係唔好意思，我真係唔記得叫咩名啦嚇。我係講真嘅，上嚟好耐啦，次行過都滿座。呢個叫金信美食，真係唔好意思啊！但係我哋好記得佢係食黃鱔煲仔飯，每次行過都係滿座嘅。今日唔知點解冇坐，可能因為落雨原因人比較少。台山嘅做法咧，黃鱔就係冇骨嘅，佢哋阿姨咧係拆咗骨嘅。佢黃鱔爽口喎，唔係好腍嗰種喎，
之前我喺開平食過咧，感覺上腍咗少少嘅，呢度咧就再爽口啲。個份量真係好勁喎！一人第一碗啫，呢度可以食到幾多碗啊？5碗，平均一人，我諗真係差唔多啊。當然啦，係呢種細碗仔嚟嘅咋嚇，而唔係平時我哋屋企食飯嗰種大碗。如果嗰啲要食5碗咧，要好餓先得咯。係啊，咁如果真係食唔晒，我哋咧打包，聽朝炒翻佢仲鍋味，食起身咧有爽口嘅感覺嘅，睇上去好似立立啲口，其實唔係喎。尤其咧嗰種燶燶地嘅味道。真係唔同嘅。嗱，我哋喺食嘅過程中咧，要不斷將佢翻滾，好似呢一部分咁。佢咧又夠脆，但係又未至於到燶硬咬唔到喎，就係呢種狀態啦。如果呢個狀態咧，再長時間少少就硬嘅，我一定硬唔到嘅。但係而家咧啱啱好脆嘅，哇，好正喎！嗱，將嗰啲脆嘅咧擺喺個碗裏邊，又有軟嘅腍嘅啦，又有脆嘅啦。咁咧攞隻羹滗落口，啱啱咬到，又有啲脆嘅，又有啲軟，好過癮啊！尤其咧嗱，坐喺街邊食係咪特別有風味嘅？掛住講呢個煲仔飯，爭啲唔記得咗呢個果汁豬扒先。試件啦，我夾件細細地嘅，嗱，佢真係呢種豬肉嚟喎，而唔係嗰種揼碎晒啊嗰種咯，係嘛？食起身咧，食到肉嘅纖維啊，有少少似咧，我哋上次去聚寶食乳鴿嗰度嗰個豬扒，係呢個比較懷舊嘅做法，就真係果汁豬扒而唔係京都骨咁咯。話說咧，啱先啊，上一集咧結束嘅時候，我咪喺省總碼頭嘅。其實我係行路過嚟㗎，穿過人民路，經過光復路，再去到荔灣路咁嘅。咁啊，大家咧又知唔知道啊？原來光復路個名係點嚟嘅？大家又知唔知道荔灣路個名係點嚟嘅？啱先我哋啊拍低咗啦。如果想知道嘅觀眾繼續收睇咯，我就食飯啦，你哋就慢慢睇啦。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係光復中路啊。話說咧，我拍咗咁耐片咧，原來未同大家嚟過光復路嘅喎。咁啊，原來咧光復路啊係連通西華路同埋和平東路嘅一條路，南北走向嘅。咁原來咧喺以前啊，原來呢個係第3、第4、第5鋪路嚟嘅。咁啊，直到民國時期啦，1931年啊。推翻咗清朝啦，推翻咗清政府啦，咁所以咧呢度就改名叫做光復路嘅意思就係光復我哋大漢嘅河山咁解啦嚇。咁啊，直到文化大革命時候咧，呢度亦都改咗名嘅，叫做光明路。咁啊，到文化大革命結束咗之後咧，先至重新改翻名，叫做光復路嘅啫。咁光復路咧係位於荔灣區啦嚇，我睇見兩邊嘅馬路咧係非常之窄㗎，所以咧佢只係單行線，係冇雙行線嘅，只有由北往南嘅單行線啊。嚟到呢個十字路口咧，就係長壽東路啦。繼續往北行咧，就會去到荔灣路啊、西華路嗰個方向嘅。咁啊，見到上次我哋曾經去食過嘅堅記麵咧，咪就喺長壽度咧，喺光復路上邊啊，都有好多呢種民國風嘅建築物㗎啦，譬如面前呢一個啦，而且咧仲係有人喺度住緊嘅，哦，係老年公寓啊。咁喺光復路上邊咧，大多數都係呢種2到3層嘅屋啦，唔算太高嘅。嗱，喺我印象中咧，光復路呢邊好似冇乜好出名、好老字號嘅餐廳啊、茶樓嗰啲嘅。咁啊，如果有知道嘅觀眾，後頭話俾我聽，下次同你哋去，我快啲行啦，過去荔灣路先至再同大家慢慢講。好，咁我哋又翻到嚟荔灣路啦。不過話說咧，有喺我女出世嗰陣啊，大概14、15年前到啦，我曾經就喺荔灣路上過幾年班嘅。咁啊，公司當時係由起義路搬到過嚟荔灣路㗎。咁啊，當時有公司同事仲笑啊，以前起義路咧門口咧咪擺花市嘅，每年到花市嘅時候咧就會封路。不過起義路咧，因為係
都係單行線嘅，咁所以其實影響唔係好大嘅。但係反而荔灣路呢度咧就唔同啦，到差唔多要擺花市啊搭棚嗰陣咧，佢又會封路變成單行線嘅。好似係由南往北啊，我實在唔係好記得啊嚇。所以咧每到過年嘅時候咧，就會比較麻煩嘅咯。係啊，大家仲有幾耐未行過花市？我都好耐啦，疫情之後應該係2020年初吧。sorry， 係應該19年初嘅時候行過花市啦。哇，頭尾搭埋3年幾，差唔多4年啦嚇。咁啊唔知幾時可以開始有返花市行咧？我哋快啲行啦！咁話說咧，廣州啲路名咧好得意啊！因為好多拼區啊，各種咧個區合併啊，咁咧譬如話白雲路咧，其實唔喺白雲區，白雲路係因為白雲樓而得名嘅啫嘛。譬如話海珠廣場唔喺海珠區啦，海珠路又唔喺海珠區啦。譬如話越秀路其實喺以前嘅東山區啦嚇，唯獨荔灣路咧係一路都係喺荔灣區。好，話咁快，我哋又嚟到洲門啦。咁啊，話説洲門呢度咧，係連荔灣路呢邊嘅。咁另外嗰邊應該穿翻出去中山七嘅。咁啊呢度咧，我記得前邊啊係有一間係中山伯啦，老婆提醒咗我，中山伯更正谷中山伯。咁咧喺前邊咧係有一間食竹升麵嘅，因為我以前咧喺荔灣路翻工嘅時候咧，有時係會叫啲同事幫手買嘅。咁啊唔知依家仲喺唔喺度咧？佢哋好勁啊，有支竹升喺度韌嗰種㗎。我哋過去睇下，同埋仲有咧，原來何濟公製藥廠都仲喺前邊嘅，唔知有冇機會過去睇咧？但係好似嗰邊穿唔翻出去荔灣路嘅，過咗去睇咗竹升麵再講。係一路到鐵路邊啦，係有啲遠。嗱，點解我哋會行呢度咧？話說係咁嘅，因為我直播嘅時候咧，我未必會涉獵到呢度嘅，因為到時係夜晚黑嚟嘅，我都係會行翻到過去西華路嗰邊嘅。咁啊，而家咧洲門啊，同我10幾年前經過嘅時候咧，變化都好大。我記得之前曾經嚟過幾次嘅，嗱，前邊有一個充電站咧，我係嚟過充電嘅。咁而家呢度咧係多咗好多佢叫科創園，科創園即係咩意思咧？即係一啲小公司，但係咧佢做嘅生意咧係要唔使咁靚門面嘅。國企嚟㗎。係啊，其實國企咧就租咗地方出嚟。佢剩翻啲廠房。係啦，咁佢自己又運作唔到，亦都唔允許佢喺市中心再做㗎啦。西華路個電筒廠。係啊。咁然之後咧，佢就租咗俾嗰啲唔需要門面極靚嘅，即係我唔需要喺天河啊嗰啲咧，嗰啲科創公司，但係地方可能需要大啲嚇嘅企業、小企業創新型嘅企業就喺呢度嘅。我講個充電站咧就喺呢度入去㗎啦。咁而喺洲門呢度咧，一路係可以穿翻過去西華路尾啦。係啊，我識行㗎，因為以前咧喺荔灣路上班嘅時候啊，咁5號線起好咗啊，我就係喺呢度行翻過去西長站，經過嗰條天橋咧，嗰個火車有觀眾可能叫漢橋啦，嗰度過去坐地鐵嘅。咁至於啱先係啦，未到南岸。至於啱先講嗰個竹升麵，好似唔見咗嘅嚇。嗱，呢度做個解放家具廠啊，佢幾個字文物咁啊，尤其上邊嗰盞燈咧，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嗱，如果我冇記錯咧，竹升麵好似就喺前邊嗰個完美美食啊，我真係唔係好記得啦。因為係再行前少少設計港嗰度嘅，咁喺呢邊咧，以前啊仲有個用嗰個叫做香港觀眾應該叫做石油氣啦，我哋廣州咧國內咧就叫做煤氣啊，一個煤氣站啊。咁咧以前啊嚇未有天然氣入戶嘅時候咧，咁屋每家每戶咧都係要攞嗰啲煤氣瓶啊、鋼瓶啊入煤氣啊嘛，咧用完就嚟呢度入噶啦，係啊。好，經過一輪查找咧，嗰個竹升麵檔好似真係揾唔到啦，係啊。咁啊冇辦法啦嚇，可能鋪租貴啊，各種原因吧。如果有知道觀眾咧，話俾我聽啦。我都真係唔記得咗佢叫咩名啦。咁咧，我哋而家就翻去西華路食嘢啦。咁我哋首選咧係去食一個黃鱔飯嘅。嗱，咁又考下大家啦，知唔知點解荔灣路叫荔灣路啊？我係上網查咗資料嘅啫。其實之前咧都有前輩講過俾我聽嘅。原來喺1950年嘅時候啊，
咁啊，荔灣北路呢個名就出現咗啦。點解會有叫荔灣北路咧？原來佢就喺荔灣東約嘅呢邊嘅。咁直到1981年先至出現荔灣路呢幾個字嘅。咁喺荔灣路呢邊啊，西華路呢邊咧，仲有一個好出名嘅地方，比我剛才所講嘅荔灣東約啊、荔灣路呢啲仲舊歷史嘅，叫彩虹橋。咁究竟彩虹橋又有乜嘢歷史咧？嗱，我相信我喺直播嘅時候咧，係會涉獵到嘅，係會喺彩虹橋開始嘅。咁我就喺度賣個關子先。如果有想知道嘅觀眾咧，而家點擊屏幕右上角重溫翻直播嗰條片，咁就會知道。越嚟越接近西華路，我哋又經過呢個新大新啦。啊，而家已經變成廣百字購店，變咗好耐㗎啦，變咗好耐㗎啦。係啊，太耐冇過到嚟啦。而家全部都係賣呢啲特價嘅洗頭水啊、藥用化妝品啊，係啦，即係如果唔係國企咧，我諗都空調費都未夠俾啊！真係係，咪不過佢啲唔係購銷嘅，佢掛喺度賣嘅。咁但係你都要賣得到先得㗎，你賣唔到咁樣，你唔收人錢，人哋都唔鋪貨喺度啦，係咪？去到人哋廠家傻嘅咩？鋪貨唔使錢啊，係嘛？咁啊啱啱我哋就行過洲記啦。以前咧，我喺呢度附近上班嘅時候啊，到同事都會有偶爾帶我過嚟洲記嘅。咁繼續往前行咧，就係小梅大街啦。其實難得有一條路咧，係我同個老婆咧都比較熟㗎。通常咧，譬如話芳村嗰剎咧，佢就熟到不得之了啦。咁啊越秀咧，咁啊我熟啦。但係荔灣路呢邊咧，我哋兩個都 OK 熟㗎。嗱，呢度咧就有間多美麗炸雞啊！我應承咗啲觀眾咧話過嚟呢度多美麗炸雞咧，應承咗好耐㗎啦。哇！呢度過馬路要小心啲啊嚇！多美麗炸雞啊！以前大家有冇食過多美麗炸雞啊？而家咧好似佢喺廣州得翻兩間啊，喺崗頂有一間嘅，呢度係另外一間咯。咁話說小梅大街呢度咧，係有個叫皇上皇大廈嘅。以前咧做臘味啊，呢度係好出名，好多廠房就擺喺呢度噶啦。咁啊當然啦，隨住城市發展，咁啊梗係搬得就搬啦。果然好味，我哋食飽飽，最終埋單咧103蚊啊，仲有一打包添。好啦，今集到此為止啦，我哋返屋企啦，拜拜。